Hello，我係黃燕浩，我學生編號係25027471，嚟自1C班嘅，今日嚟做一個匯報嘅。今次匯報嘅目的就係咧，作為呢個張三嘅 healthcare worker 咧，嚟喺呢個日常護理嘅角度分析翻佢嘅健康需要，並且揀一樣咧做一個詳細嘅説明嘅。咁而家我哋睇下張三嘅背景先。咁張生咧就係呢個75歲，住喺呢個安老院舍啦。咁佢有啲呢個聽力障礙，需要戴翻呢個助聽器嘅。然之後咧，進食方面佢有咀嚼困難啦，淨可以食啲碎餐。而且佢有呢個大小便失禁啦，需要用尿片。而佢呢下肢係無力，需要用呢個輪椅踱步，但係佢上肢咧係活動正常嘅。咁佢日常生活咧就係高度依賴人哋嘅協助去幫下手啦，而且值得睇翻嘅就係咧，佢咧近日咧胃口唔係幾好，心情差，而且咧佢咧嘅屋企人都好少嚟探望佢嘅。咁而家嚟講翻呢個張生嘅呢個4項健康需要啦。首先第一樣就係咧，佢需要一個呢個進食上嘅需要嘅。咁佢都係講翻張生有一個咀嚼困難啦。咁根據翻衛生署呢個衞生防護中心咧，然之後咧呢個安老院舍嘅膳食提供指南，咁張生咧係需要食呢個碎餐嘅，加埋佢近排咧胃口有啲差啦，所以咧要專門嚟整翻啲比起有平日更加好啲嘅碎餐嚟俾佢食，嚟保證翻佢嘅營養吸收嘅。咁第二樣就係呢個失禁護理嘅需要啦，因為張生有呢個大小便失禁嘅情況，加上佢下肢無力，長期坐輪椅啊，可能會保持住一個長期坐嘅呢個問題嘅。咁佢活動能力受限情況下咧，然之後加埋佢啲排泄物可能長期會醃住，就會增加上呢個失禁性嘅皮膚炎同埋尿道炎嘅感染風險，所以要同佢就有翻一個呢個失禁護理嘅需要嘅。咁第三樣咧就係呢個活動下肢運動需要啦，因為佢係下肢無力，加上長期臥床以輪椅代步，日常嘅活動咧都係要依靠翻其他人嚟幫佢手嘅。咁樣咧，長期臥床咧會導致佢呢個肌肉萎縮啦，然之後關節咧都係僵硬嘅，然之後會導致呢個肌力下降同埋呢個血液循環嘅不良啦。所以張生係非常之需要一個下肢運動嘅支持同埋需要嘅。咁第四樣就係社交需要啦。咁睇翻咧，其實呢個張生咧，佢嘅情緒低落咧，都好有可能係同佢屋企人好少探訪佢係有呢個關係嘅。加上咧，張生要戴呢個助聽器啊，咁樣咧可能會喺呢個同其他院友交流途中咧，會有少少問題啊。咁其實咧，呢個社交需要對於長者嚟講咧非常重要，嚟預防佢抑鬱啦。咁所以咧喺呢點上面睇，張生都好需要一個喺社交聯繫上面嘅需要幫助嘅。咁嚟翻睇一個呢個詳細啲嘅護理需要啦。首先係睇翻咧，張生其實呢個進食食慾唔佳啊，同埋呢個心情唔好啊，其實我覺得同院餐呢方面都有好大嘅關係嘅。因為睇翻咧嗰啲院餐咧有呢個特點啦，普通院餐上面第一咧就係咧佢會將啲唔同食物打碎，然之後溝埋一齊啦，賣相咧就唔係幾好啦。咁然之後咧個味道都唔會有幾好嘅。咁個粥口感咧同粥相似咧，就唔係太理想。而咁呢啲問題咧，會令到呢個長者咧會有啲情緒低落，唔想食。我覺得呢個係好大嘅影響範圍之一嘅，因為邊個都唔想食埋啲咁唔好睇又唔好食嘅嘢食㗎嘛。咁所以咧，我作出一個改善建議咧，首先咧就係用翻啲模具嚟整翻個形狀啦，咁睇落會好睇少少，唔會一劈一劈咁。然之後第二咧就係分翻盤嚟裝，咁樣嗰啲食物嘅味道咧仲會溝埋一嚿。而且咧，長者都可以清楚睇到自己食緊啲咩嘢，增加下啲吸引力，同埋改善下個食物質地啦。咁樣都會令到長者咁容易入口嘅同時咧，都比較好食。然之後提升味道方面咧，就係用到啲好似冬菇啊、昆布一啲帶有自然鮮味嘅嘢咧，好食啲都會令到長者更加願意食嘅。咁樣長者咧就可以營養吸收提升嘅同時啦，食啲好食嘅嘢，心情都會變好嘅。咁總之就係咧，今日個彙報入邊咧就係總結咗呢個張生4項嘅需求啦，分別係呢個進食支援嘅需要啦、失禁護理需要、活動嘅需要同埋社交需要。然之後咧，我覺得呢個進食需要係最幫得手嘅，因為可以提升翻佢嘅唔開心嘅情緒啦。OK，簡報就到呢度啦，多謝晒。